唔知你有冇覺得，而家嘅世界好似撳咗快進掣咁？以前我哋父母嗰輩，一份工可以做一世，一間屋可以住到老。但而家，以前係慢工出細活，而家係唔快就冇。科技將所有嘢碎片化，由通訊、搵錢到生活模式，以前要幾年先見到嘅轉變，而家幾個月就發生一次。呢系列世代轉變，我會用每日1分鐘同大家拆解新舊世代嘅碰撞，由買樓、退休到心態，點樣喺呢個變幻莫測嘅時代揾返自己嘅節奏。如果你都覺得世界變緊，或者想知點樣與時並進，記得訂閱我，同我一齊睇下呢個新時代。聽日見。